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黃阿寶。嗱，我咧就好中意掃街嘅，唔知你哋中唔中意咧？哇！一去到有豬皮、魚蛋、蘿蔔啊、牛柏葉啊嗰啲地方咧，我就瘋狂到不得了啊！我成一大袋咁樣買嚟食嘅。食啲最重要咩啊？就個汁啦，個汁先係靈魂啊！咁今日同大家分享下呢個咖喱汁點樣去處理咧？嗱，我呢個口味咧會搭少少呢個番茄落去嘅。呢個番茄你會令到成個咖喱咧越食越想食，佢會將咖喱入邊啲油膩感咧會減低，令到你食完之後都唔知食咗原來食咗一大堆噶啦。OK， 材料啦，嗱，前面嗰4樣嘢咁有氣勢擺晒度，大家知道咩啦？係啦，牛柏葉、水柚、豬皮同埋炸魚蛋啦。醬汁方面咧就有呢個沙爹醬、紅椒粉、油咖喱、柱侯醬、蠔油，咁仲有呢個唔少得啦，黃薑粉啦。料頭方面咧，我哋有洋葱啦、乾葱、蒜頭同埋薑。聽落去咧就好少複雜，當然啦，大家可以一次整多啲，唔使經常整啊嘛。整完之後攞樽入起佢，攞盒入起佢，跟住擺喺個雪櫃度，中意幾時食就攞出嚟翻熱，就可以淋喺啲牛柏葉啊、豬皮、魚蛋度，咁就 OK 啦。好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將呢個料頭切咗先。洋葱啊、蒜蓉啊、薑啊、乾葱啲咧，我哋都要全部都要切，稍微切碎少少啊。嗱，切到咧好似芝麻咁大粒啦。sorry， 唔係芝麻，我想講紅豆啊，好明顯唔係芝麻啦，啲觀眾話玩咩？你粒芝麻咩芝麻嚟嘅？薑我上嗰幾集講過啦。有想切薑粒咧，都輕輕拍拍佢，咁拍完個薑粒切出嚟咧，會香好多。唔講大家唔知，我細個有個心願咧，就開間街邊嗰啲魚蛋檔啊。見到啲人哇，好似咁容易做嘅，係咁吉下咁啊，買層樓，跟住買層樓。當然後邊就好多努力付出咗，我哋唔知啫。啲番茄咧。我哋切完粒之後，轉頭要再剁一陣嘅，係啦，稍微將佢剁碎少少啦。嗱，呢個咖喱咧，我就落咗呢個番茄啦，即係等於日本咖喱落蘋果去將個油膩感咧減低嗰個道理啦。個鑊燒紅啦，跟住我哋落油啦。整咖喱咧個油咧要多少少啊，如果唔係整出嚟咖喱咧好。即係好寡就唔好食噶啦。照舊啦，我哋落薑先，洋葱，我哋將薑同埋洋葱咧爆到有少少金黃色啦，先好落呢個乾葱同埋蒜蓉。好啦，洋葱有少少金黃色啦，跟住我哋就落埋呢個乾葱同埋蒜蓉落去啦。嗱，因為炒嘅時候咧，個邊好易燶嘅，咁我哋一見到啲邊燶嘅位咧，就要即刻刮翻落嚟。如果唔係咧，個邊咧燶晒中間嗰啲洋葱啊、蒜蓉都未得啦。大部分咧都金黃色啦，跟住我哋就將個火候閂到最細先，俾大家睇下。好啦，嗱，我哋準備落啲醬料啦。嗰啲醬料咧，落醬料嗰陣時咧，我哋要將個火候咧，直情係閂咗先。如果唔係咧，轉頭一煮下咧，咦，中間啲蒜蓉燶咗苦喎。呢個沙爹醬咧，我哋落一整茶匙落去啦。咖喱醬咧要落2羹啦，即係2茶匙。柱侯醬啦，1茶匙。蠔油1茶匙。黃薑粉2茶匙。黃薑咧就唔好太多，太多咧呢個咖喱汁咧會苦啊。嗱，呢個紅椒粉咧，呢個 paprika 嚟嘅，咁啊佢係有色嘅啫，就唔會太辣嘅。咁我哋就落1茶匙落去，睇下咩情況先。寧願唔夠啦，我哋轉頭先再加。好啦，依家我哋將個火咧開咗佢，開到最大咧，爆香呢紮醬料佢。跟住我哋落埋呢個花生醬啦。嗱，呢個花生醬咧落1-2茶匙都唔緊要嘅。我哋係落滑花生醬。嗱，呢個花生醬咧，令到你食起嚟個咖喱汁啊，會香口啲、濃啲、滑啲。
一落花生醬咧，喺魚鏟幾下 OK 噶啦。咁我哋就要落呢個番茄啦。好，跟住我哋落大約1湯匙到嘅生抽啦。好啦，跟住落水啦。水咧，假如水咧就成份醬料嘅一半到啊，嗱，唔好太多。煮下先，因為啲醬咧唔煮咧，佢收唔到汁就唔香唔好食嘅。我哋準備落味咯，落味之前咧試個味道先。爭啲野味啊！野味咧，我哋要落少少雞粉啊！嗱，大家知道咧，喺街邊食嘢咧，一定要講好食啊嘛！好食就靠咩咧？就靠呢啲啦。咁啊，我覺得呢啲係冇得慳嘅。咁如果大家如果唔想落嘅，可以避免嘅。啊，但我啊覺得落少少不妨嘅。跟住咧就落2茶匙嘅糖啦，因為呢個醬咧帶甜身野味，咁就好食啦。呢個醬咧盡量唔好賣芡啊，一賣芡咧就唔好食噶啦。我哋慢慢收汁。好啦，呢個咖喱汁咧就夠晒味噶啦。咁轉頭我哋將魚蛋啊、豬皮啊、魷魚同埋牛柏葉咧切完之後飛水，然之後擺喺碟度淋個汁上去，搞掂。嗱，豬皮買翻嚟咧，大家換兩至3次嘅水啦。係啦，換完之後咧，跟住我哋轉頭切完之後就擺喺度飛水，因為佢有啲油益味咧。嗱，嗰啲油益味咧就令到食嗰陣時就唔舒服嘅。有時買翻嚟豬皮咧，佢仲有好多毛啊！最唔中意見到豬皮，哇！入邊隱藏啲好短嘅毛咧。所以大家買嘅時候咧要揀清楚，小心啲。水又係啦，買翻嚟係啦，換幾次水。咁咧，如果大家中意食呢個酥咧，即係喺豆腐檔咧有啲淨係酥賣嘅，就唔需要成隻買啦。但我因為做節目咧，成隻買翻嚟又靚仔啲。豬皮翻到嚟咧，咁啊浸即係換過2次水啦，每隔1個鐘度換一次。咁啊換完之後咧，跟住成塊豬皮去飛水。咁啊飛水咧就飛到大約5分鐘到啦，跟住就可以進行呢個烹調噶啦。好，嗱，呢個魷魚酥，我哋將啲酥位咧全部切晒出嚟。牛柏葉咧，但我哋切嘅時候咧，佢一塊塊順住去噶嘛。咁我哋打橫切咗先，我哋中間剪開佢，係啦，咁樣切落去。好，我哋準備上碟啦。但係咧，我有2個 display 方法，一個咧就係用竹籤拮住嚟食，好似我哋喺街邊咁樣；一個咧就係一齊烚完之後擺碟度雜咁嘅啲魚蛋咧，我哋就穿一串先，每樣穿一串。好啦，魚蛋咧穿好啦，跟住我哋烚咗先，因為需要時間。係啦，豬皮我哋就都係咁樣啦，穿到穿唔晒為止啦。哇，幾飽滿！好，嗱，豬皮都唔怕烚嘅，我哋就又係第2串咧就擺豬皮先。如果魚蛋豬皮咧就我哋烚佢大約2分鐘啦。如果呢個魷魚同埋牛柏葉咧烚佢大約30至40秒就 OK 噶啦。我哋傾水先，如果唔傾水咧，擺埋啲咖喱汁撞埋一齊咧就淡晒啦。好，跟住我哋有一碟雜錦啊嘛，當我滾翻嚟嘅時候咧，我哋將魷魚同埋呢個牛柏葉倒埋落去。咁而家我哋煮翻嗰啲汁，跟住淋上去就得噶啦。哇！如果開 party 嚟計咧，整兜咁嘅嘢，我相信應該係最搶手嘅一個菜式。好啦，我哋將呢個靈魂嘅咖喱醬或者咖喱汁淋上去啦。哇！我記得以前喺我女小學嘅時候咧，我哋家長每人要負責一道小食或者一啲嘅喜慶嘅食物啦，拎翻學校啊嘛。呢啲咁嘅咖喱三寶咧，4寶好3寶好咧，最搶手嘅。我相信呢碟嘢咧，一攞去開 party 一定有人爭住嚟食啊！一個街頭版嘅咖喱醬玩法搞掂啦，希望你哋屋企都整俾屋企人試下。事不宜遲，試下先，不得了。
個醬香味好重。嗱，我唔捨得辣，所以我就冇加辣椒油。如果大家捨得辣嘅，不妨喺臨尾咧再加少辣椒油喺面頭，哇，仲正！